呢度係跑馬地賽馬會，今次就記錄下喺馬會裏面嘅一間西餐廳食飯 The Chuck。搭 lift 上到嚟咧就係咁噶啦。其實馬會裏面咧係有唔同嘅餐廳嘅，咁今次分享呢間咧就係食西餐嘅。呢個就係晚餐嘅 menu。咁頭盤咧可以揀沙律巴、龍蝦湯或者生蠔嘅。主菜就有兩款牛同埋魚啦。如果揀乾邑龍蝦湯咧，就會喺你面前咁樣翻熱俾你嘅。我比較大食就揀咗沙律巴咯。咁佢有煙三文魚啊、火腿啊、海鮮啊，同埋有唔同嘅蔬菜。呢個沙律巴咧就自助形式，自己出去攞嘅，直至夜晚9點半或之前咧，你都可以不斷攞嗰啲沙律食嘅。不過我個主菜揀咗牛扒咧，所以我都係攞咗2串沙律就夠啦。一貫西餐風格，一開頭有麵包啦，佢個圓形嘅芝士包咧幾好味嘅。嗱，我喺沙律巴攞咗啲乜咧？有煙三文魚啦，仲配咗啲山洋葱同 capers， 跟住有烤椰菜花配風乾番茄，跟住有海撒沙律嘅菜，跟住有海鮮沙律，有帶子啊蝦，仲有醃製過嘅 artichokes。跟住仲有我最中意嘅鹹芒，即係西班牙火腿。另外仲有個粉紅色有松露味嘅火腿。咁我總共咧食咗2碟呢啲沙律。跟住侍應咧就問我揀咩刀去切牛扒啦。咁我想影出嚟特別啲咧，就揀咗把浮誇啲好似匕首嘅刀。主菜嚟啦，咁我要咗塊 strip loin。熟度方面咧，我就要咗 medium， 即係5成熟啊。跟住侍應拎咗啲調味過嚟，咁我要咗啲黃芥辣啦、芥末子啦，同埋有啲黑松露鹽嘅。肺扒本身咧，佢都有好簡單嘅鹽嘅調味，咁佢都煎得外面幾香嘅，同埋中間咧都幾有肉汁。咁呢個位咧，佢本身個咬口比較重嘅，但係我又覺得佢個肉味幾香咯。咁我切開咗咧，大家都睇到咧，佢都幾多肉汁嘅，真係做得都幾好食。頭半塊咧，我就點下啲松露鹽啊，點下少少芥末食。後半塊我就配埋呢個紅酒汁一齊食啦。咁我都幾中意呢個汁嘅，就係一個有紅酒香味嘅肉汁咯。甜品咧，我就揀咗一個我都幾中意食嘅 soufflé， 咁佢就朱古力味嘅，因為梳芙梨咧佢食落去好輕啊，似有還冇嘅感覺咧，唔會太漏。梳芙梨就趁熱食啦，咁配埋個雪糕一齊食咧，冰火咁樣食都幾正嘅。咁有朋友咧就揀咗另外一個甜品，大家見到呢個表演估唔估到係乜嘢咧？如果魚蛋燒賣係港式嘅代表食物之一咧，咁呢個咧就係法國嘅代表食物之一啦。冇錯啦，呢個就係法式嘅 crepes。即係一種法式嘅薄班戟，呢個我冇試到啦，唔知好唔好食啊。最後尾仲有 petit four， 即係啲小甜點啊。咁最面係朱古力，中間曲奇，底下嗰啲糖嚟㗎，唔係用嚟食嘅。咁我就再叫咗杯 espresso。無論環境啊、服務啊、食物質素啊，都係唔錯嘅一餐嚟嘅。飲飽食醉咁就返屋企啦。咁遲啲再分享埋馬會其他餐廳俾大家睇啊。有間中菜廳我都覺得 OK 嘅。